你間房就係住喺10樓，有8個 set 你可以嗌㗎，都係決定買1張車飛先。中文入住，跟住有微波爐。今集我哋東京入住咗2間酒店，就係東華煙同埋東急 Stay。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呢2個牌子㗎啦，同埋僅有一間喺你附近嘅。我哋一齊去睇下酒店開箱係點樣嘅。我哋到咗羽田機場 Terminal 3，我哋單搭京急啊，但我都係決定買1張車飛先。就係東京地鐵48小時任搭車飛。咁喺羽田咧買呢個地鐵咧，24小時、48小時、72小時就去咗京急呢邊買。咁我哋就買1張48小時就夠啦，咁前個 JR。啦，咁咧24小時咧就係800 yen， 48小時就1200 yen， 72小時1500 yen。咁我哋而家就買咗2張啦。我哋而家去京急過去大鳥居先啦。我哋今次就搭呢個京急線咧去大鳥居，咁我哋租咗呢個大鳥居嘅東華酒店，咁我哋跟住過去對面間居酒屋嘅，跟住就開始聽日租車去10個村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只係搭3個站，我哋就到咗大鳥居站。一出車站隔離就係東橫煙羽田空港2號店，相信大家對呢間酒店都唔會陌生㗎啦。呢度咧連續有2間東環啊，1、2啊，就呢2間啦。咁我哋住2嗰間啦。我哋到咗東華煙大鳥居啦，咁我哋而家要自助 check in 啦。咁首先我哋中文入住，跟住入住啦，跟住普通住客啦，我哋冇 join 會員啦，咁姓名找啦。呢度打翻你 book 房時嘅姓同名。你揾到啦，你個中文名變咗呢個 Sam 啊，係咪啊？咁跟住我哋巴薩。巴薩。而家日本好多酒店都改晒自助 check in 㗎啦，入完之後就會掃描你嘅護照，然後可以選擇俾信用卡，有啲酒店仲會收現金添。如果對自助入住有困難，呢度仍然有員工可以幫你手做 check in 㗎。自助鎖篋啊！咁呢度咧就係東環酒店嘅大堂啦，咁咧好新嘅設計啦，好新嘅裝修啦，全部都係用啲木啦。聽知呢度就係食早餐嘅，咁呢度有啲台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度食早餐啦。咁佢就係佢嘅擺設啦 ，sparkling water 啦。咁望翻後邊啦，後邊咧就係 reception 啦。咁啲牙膏牙刷就喺晒呢個位啦，咁你就可以攞啦。東環嘅 skin care set 原來係 DHC 嘅，咁其實佢都會有晒 cleansing oil 啦、juicer 啦、toner 啦，跟住同埋呢個係 cream。咁呢度咧仲有呢個全日都有一個免費嘅 UCC coffee 提供啦，咁有 ice coffee 或者 latte 啦，幾好喎，有 microwave 啦，跟住有水喺度斟啦，咁呢度有冰啦，咁斟咗杯冰之後啦，當然你咁斟咗杯冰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出去呢邊啦。咁再介紹下啦，呢度咧有 locker 俾你擺嘢啦，嗰度咧有自助鎖行嘅啦，見唔見到？咁跟住去到嗰邊啦。你而家嘅手機點用啊？咁你就可以飲凍拿鐵喎，你飲凍咖啡定拿鐵啊？拿鐵。咁撳呢個，首先攞個冰啦，而家撳呢個 ice latte 啦，係咪呢個？咁佢就先落奶啦，跟住再落咁多奶，你會唔會多滯呢冰？少咖啡。OK， 因為你凍啊嘛，咁我哋搞落去先啦。頭先我飲咗杯嘅，啲咖啡味幾香。咁我哋呢個東環煙咧就係大鳥居啦，咁就我哋住1053啦。其實我應該 join 翻佢嗰個會員。咁首先入到嚟一定係開燈啦，咁睇下間房有幾大啦。噔噔，就係2張床咁大啦。咁呢度可以擺篋嘅。咁啲燈光有點暗啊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手紅衣電視自己做咗啦。咁呢度有塊好大塊嘅化妝，咁我哋望下廁所啦，嚟呢一邊望下廁所啦。個廁所係普通廁所啦，正常size啦。我哋間房就係住喺10樓，所以今日個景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大鳥居嘅。落翻嚟地下食早餐啦，咁呢
度嘅早餐都幾豐富啊，有炒麵、有蛋、有沙律，當然仲有飯同麵豉湯啦。喺東京第二間酒店就係 Toku Stay 五反田，我哋總共住咗9晚，咁位置都好方便，就喺 JR 五反田或者地鐵五反田一出就到㗎啦。Home to Toku Stay 嘅五反田啦，咁佢有洗衣機，有微波爐，咁有個煮食爐，咁有 sofa。咁咧不過係一張床咯，咁是但啦。呢度都其實都幾大嘅，27M square 咯。廁所咧，廁所有咁大，好正常嘅廁所啦。酒店嘅早餐就 outsource 俾 Johnny Friend Cafe 做嘅，呢間好好喎。咁有咖啡啊，咩款式嘅咖啡啊，朱古力啊，全部都有啦。咁呢度有部咖啡機啦，可以沖埋 ice latte、ice coffee 嗰啲啦。跟住咧，佢仲有一樣嘢喎，佢有好多款茶喎，俾你沖喎。有桂花美人茶、herbal tea， 跟住有啲綠茶 healthy tea， 好多嘢啦 ，Japanese tea 樣都有啦。咁跟住呢度好多冰啦，咁你又有椰菜汁啦。咁呢邊就有可樂啦。咁反田呢間酒店咧個早餐幾好啦，佢咧就唔係自己啲 buffet 好普通嘅 buffet 啦，係落樓下間餐廳食嘅。咁所以咧佢有8個 set 你可以嗌㗎。咁分別有蛋啊、多士啊、pancake 啊，呢嚿唔知咩啊，跟住有三文魚飯啊，呢個肉碎飯啊，呢個白飯啊，跟住加烏冬嘅。今日咧就嗌咗白飯啦，佢有塊紫菜落湯，跟住加埋呢個麵豉湯、雞蛋白飯去食。咁我就食呢個炒蛋啦，加沙律菜、加薯條、加腸仔呢個啦。咁另外仲有塊多士啦。今日就試去另一個早餐啦，就係烏冬。pancake 雞蛋沙律。當然我哋會好好利用呢個迷你廚房喺大富日煮蕎麥麵去衰氣。大富日蕎麥麵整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食蕎麥麵啦。咁呢個係有埋汁嘅，好好。咁去晒晦氣啦。大富日要做嘅事就係飲開運純米酒。我哋每條片都好用心製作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 CLS。Comment, like and share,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